Hello，大家歡迎收睇我哋嘅第4集，應該係我哋今日咧最主要會介紹一下我哋嘅已經目前完成咗嘅車頭部分大概嘅支架，同埋今日會有個特別嘅第2次碰撞測試，主要展示下我哋嘅垃圾木棒嘅堅強性，因為我哋暫時係概念車，雖然我哋唔會係整到1:1啦。OK，咁我哋先整個無聊嘅碰撞測試先。OK， 主播，Hi，呢嚿係我哋嘅東西。掉落測試啊！有少少雨啊，我借下。OK， 嚟3、2、1，係堅強。哈，完整無缺。今次我哋試下喺度掉落去。係。OK， 清。哦，好大雨啊！呢度掉落去。梗係唔係啦，上去掉啦。今次暴力啲啊！你。OK，嗱呢位主播係要暴力㗎嚇。本人一概不負責啊！Bro， 呢啲濕晒，轉頭我攞張紙抹晒，因為天氣唔係幾好。OK， 翻嚟。What the heck？ 懷疑主播唔識掉。OK 嘅，冇難度。呢度有移位。OK。今次呢，身為攝影師嘅我第一視覺呢度，今次一樣位置。Hello， 呢度第3次，呢嚿嘢好堅強。3、2、1，哇！真堅強。嘅嘢完整無缺啊，都係安全。甩都冇甩過嘅。拉屎掉上嚟。3、2、1，主播唔得。嚟，OK 啦。呢個係碰撞暴力測試啦，唔叫碰撞，叫掉落。我哋要測試下佢嘅抗壓性啊，主播。突然間發現爛咗少少添。Oh my god！ 呢度係我哋焊接位失誤 ，sorry。主要展示一下抗壓性，我會直接踩落去。OK 嚟，幫我揸下機，唔該隻腳腳。呢度。嚟3、2、1，係爆咗嘅。雖然對我呢個45 kg 嘅踩落去應該係 OK 嘅。依家呢樣嘢已經係粉身碎骨嘅，仲要係斷咗添呢一條。所以其實係我哋嘅焊點係 OK 嘅，因為我哋係熱熔膠槍。之前都有講過。即係話熱熔膠咧係穩固嘅。即係當然我哋要到時用焊㗎啦，雖然肯定唔會用鐵棒㗎啦。OK， 碰撞測試結束。OK， 繼上集我哋有個係介紹一下我哋嘅建造情況。係啊。呢個係車頭車架。係。咁上一集咧我就講過我係頭呢一度啦，整嘅情況啦，咁都係整得下邊呢度啦，同埋上面車頭引擎蓋一頭咧，其實冇得開嘅。咁依家咧進展得多好多啦。嗱，首先咧之後喺有晒成個車頭嘅型啦，咁 H 呢啲都搞掂啦。你其實主播問下，2人車、4人車？4人車。冇錯，4人車。咁我話咧，既然話伸縮車身啊嘛，梗係要有伸縮咧。咁之後咧，我會整埋後面嗰度嘅。嗰度但係未整啦，因為材料未到齊嘅。OK， 上次我哋就話有一個燈光啦，講翻生日派對嗰嚿嘢。哇！而家落雨都幾大下喎。我係落雨天氣唔好，拍住係我哋堅毅不屈嘅精神啊！OK， 記得訂閱啊！大家記得揾啲贊助。訂閱我啦。OK， 繼續。好，咁跟住一日咧就係我哋之前第一集講嘅燈啦。係啦。
咁呢個就係個遙控啦，真係好細個。可以簡單顯示一下。等下先，嗱呢度有個咁呢個咧就係用電掣電池驅動嘅，咁即係拋咗 on，然之後撳掣就 OK 啦。 OK， 而家就係有唔同嘅魔啦。係有唔同綠色顏色，綠色啊，我而家唔識操作啦。白色、嗱啲白白地啦，綠色、藍色、黃黃地色，跟住青、海藍。係啦，誒，我撳又冇用。大力啲。依個粉紅色，依個都係黃色，係特別啲喎。跟住依個都係藍。呢個青藍，青藍。最後紫色，最後紫色。然之後呢個齋白色。依個係白色。咁然之後咧，仲有唔同嘅毛嘅。特點係咩？誒，主播。呢一度三畫一撳，嗱，哇！呢有個盞勁，呢燈，個勁。然之後咧，係唔同顏色循環咁樣斬嘅，咁仲有呢個井號，就係彩虹啦，就係我有講過嘅，上次之前有講過就係依個彩虹帽啦。大家有冇留意細好實節？用啊！佢其實咧係可以轉緊，佢係轉緊㗎。係啊我隻手喺度，我隻手喺度，我係冇轉過。後期冇 P 圖，後期冇 P 圖。係，佢係會不停咁喺度旋轉嘅。呢個生日趴可以好實用。咁仲有個星號啦，都係咁樣不停咁轉換個顏色。 OK，係啊呢個大概就係目前嘅進度啊。Hello，呢度係個廣告。呢個係我嘅頻道。如果大家可以幫忙，記得幫手訂閱。而家有1位訂閱，雖然好少，但係係好好嘅進步。感謝大家。咁然後咧，除咗個燈咧，有個燈咁樣撳一撳就熄翻啦。如果想真係熄機，又閂翻下面嘅電池盒。咁仲有咩特點咧？咁就係呢個門啊！雖然我哋嗰個概念圖係透明，但係佢覺得透明咧可能會露出一啲機關，所以就轉成咗下面木條，然之後上面再係一個大窗啊，咁大個嘅窗景啦。咁依個咧都係一個磁吸嘅門。呢個係咩呢？大家有冇見過嗰個勞斯萊斯啊？前開門啊？係啊，有冇啊？佢仲要磁吸門嚟㗎。係啊，磁吸門。唔係，即係最驚係咩呢？你咁樣閂呢，機械鎖呢，你閂唔埋。你咁樣呢，幫你黐翻。嗱，OK，咁重點。咁啊，呢一個咧就用咗一個用咗一啲竹籤啦，就咁樣就令到個門轉嘅。OK。呢個磁吸都更加可以確保主播生實嘅。主播，可唔可以確認喺安全嘅前提下，將呢兩嚿嘢先暫時掹一掹開啊？邊兩嚿嘢？因為我哋要幫呢個做個整體掉落測試。輕力嘅。一係個。啊，呢個可唔可以拆？嘗試一下先。加油，主播！呢個都係我攝影師幫你哋爭取嘅福利，因為我哋呢位主播佢都其實係創意好高，但係安全性我哋必須要測試一下。係，因為如果呢個真係揸嘅話咧，一炒我唔想成個爆炸。呢個一定要我哋要諗下，我哋要喺邊度？我唔敢喺上面掉。呢度啦，我哋先平地啦，大概一個小腿啦，呢度啦，掉落一下，3、2、1。OK。冇事啊。OK。OK 嘅。冇甩啫嘛。冇爛到。咁咁樣呢？咁樣會點呢？車頭。車頭直接對撞。OK 嘅，安全性嘅。情況唔錯啊，幾好。但係到時我哋都會加翻呢啲擋板，盡量還原到真車咁樣啦。後期會唔會加啲方向盤啦？方向盤準備買，但未買。係同你哋講埋，我哋呢位主播佢有嗰種咧係嗰種汽車即係仿引擎嘅聲音，係真係 push 到個 button 嘅，而且有個轉向燈。後期我會嘗試去 fix 翻佢啦。係啊。然之後再加多個方向盤嘅模具落去啦。我呢，
決定咧幫你哋做一次高空掉落。我係完全唔會考慮佢感受。Go！哇！有冇任何受損？係有嘅。其實就 A 柱斷開咗。啱啱嘅彩蛋，我令到我哋嘅 A 柱損毀咗。嗱，請睇下先。嗱 A 柱咧，上面一度咧就係脫離咗，係兩邊都係爛咗嘅。咁係啦，兩邊都係甩咗嘅。有待加強啦，我哋呢度。咁我話就有待加多啲羊膠啊，去加強。咁而之後咧，門呢個位咧都係甩咗嘅，係跌咗落嚟嘅，都係感覺隨時會甩嘅感覺啦。雖然都閂到門，但係一開竟然爛咗啦！一係我哋做個暴力測試啊！冇啊！好唔好？我哋唔會考慮佢嘅感受嘅。唔好。OK，我哋直接掉高。哦，算啦，反正嗰個本來就爛㗎啦。OK，安全9星。係安全情況唔錯嘅，係一啲。因為我哋主要係咩咧？呢度係可以頂起嗰個乘車空間嘅，夠嘅。道門都呢個 OK 㗎嘛？嗯，OK。道門都 OK 嘅。冇爛到嘅，其實。咁係啦，咁就待加咁個 A 柱咧就可以。待加強。係。今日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先啦，中意嘅記得 like 啦。咁如果有意見都歡迎喺評論區啊嗰個留言話俾我知嘅。咁我下條片再見啦，拜拜。記得訂閱。記得啊，訂閱我哋啊！喂，落雨都要有拍片啊，梗係要訂閱我哋啦〜